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帶大家由九龍灣地鐵站嚟我哋 Trailblazer，咁而家開始出發。B 出口之後咧，就左手邊咧扶有電梯，咁去德福商場嘅。咁我哋就上電梯先，沿住扶咗電梯上去之後咧，就向前行，一直行，行到去嗰間百老匯嘅電器鋪，左手邊有條樓梯，沿住樓梯上，出咗玻璃門之後就係德福花園嘅平台啦。我哋喺德福花園平台側邊有條路，一直向前行，行到去盡頭位置，轉右邊。向前行嘅時候會見到一個類似隧道嘅物體，其實呢條係天橋嚟嘅。咁過咗天橋之後落樓梯啦，經過同力工業中心，再行多1分鐘就會見到我哋寶龍中心㗎喇。咁我哋由停車場入到去就係我哋嘅 B 座，我哋搭 lift 上3樓308。出咗 lift 之後，左手邊就係我哋 Trailblazer 啦。到嚟 Trailblazer 咧，就見到好多唔同牌子嘅行山鞋啊、跑步鞋啊、越野跑嘅裝備啊，同埋 nutrition 啊。咁大家可以慢慢去睇。咁如果有需要咧，可以揾我去研究下有啲咩啱你哋嘅裝備。咁我哋除咗到店買之外啦，你有 online store 㗎。咁咧，大家可以睇下面嗰條 link，咁可以咧就登入去我哋個 online store 度。我哋全單折後滿500蚊就有包運費，即係出不出戶啊！我哋由九龍灣地鐵站過嚟，都係用咗7分鐘咋。如果你運動場過嚟，仲快，過馬路就到啦，真係好方便啊！我哋仲定時有優惠做緊，仲唔快啲過嚟睇下？